第三樣嘢就簡單啲啦，即係當一個人喺你面前，即係可能矮過你嘅，咁由你擔高佢個頭，又望住你 ，OK， 係咪？我一定要望住你嘅，冇辦法逃避你嘅眼睛。嗱，如果我哋係咁睇嘅時候，即係呢度係希伯來作者想表達一樣咩咧？其實人喺神面前咧，神係好知悉人嘅狀況，並唔係強迫佢哋。不過人喺神面前係冇辦法修改，即係修飾任何東西。但係呢個冇辦法修飾，唔係神去想去懲罰我哋或者去羞辱我哋，相反去到第15節就講到主耶穌基督啦。講到耶穌基督就係佢作為一個大祭司，佢係點樣去明白體恤我哋嘅軟弱，體恤我哋嘅無助，體恤我哋凡事都唔能夠咧，就係因為佢嚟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間上面經歷人生命嘅一切痛楚，凡事受過試探。凡事嘅意思即係每一樣嘢，每一樣嘢嘅意思，你即係每一個唔同種類嘅試探咯。嗱，唔係淨係限制於即係譬如我哋睇到即係魔鬼試探耶穌，我3樣嘢係佢成個嘅旅程啊，係佢成個傳道旅程。你試下諗下，耶穌面對嗰個羣眾，我班人嘅壓力，我班人嘅壓迫，我班人嘅追殺，我班人嘅不敬，係咪啊？話你咩啊？趕鬼啊，靠鬼王嘅，哇咩説話嚟嘅呢啲係咪啊？喂，你醫好個人，你安息係犯罪喎，哇咩事幹啊你哋？你明唔明啊？有啲人詆毀你、指責你、誣蔑你，係咪啊？係一個好深嘅傷害嚟嘅。但係耶穌係願意真係即係容忍住呢班人嘅頂撞嘅。親愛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主耶穌原來係嚟到呢個世間上係真係徹徹底底為我哋每一個，即係我哋個神，但係可以話喂，我要饒恕就饒恕，點解要搞咁多嘢？道成肉身又要由一個 B 開始，不如咁嚟個3年算啦，係咪？搞咁多，由一個 B 開始啊！瑪利亞懷孕生咗佢出嚟，佢經歷晒一切軟弱嘅。主耶穌唔係一出世識真係話我唔使飲奶咁樣，我自己嚟換片，唔係啊，係嘛？唔係啊，我唔會喊噶，你唔使抱我，我只係着衫，揾條布嚟摟住我得啦。唔係啊，係嘛？耶穌係經歷埋我哋嗰份嘅軟弱，成為一個 B 嗰份嘅軟弱㗎，係需要人照顧㗎。OK， 係需要帶佢㗎，佢會奔跑，會跌親㗎。明唔明啊？我哋個神係咁啊，跟住一路成長㗎，唔係一日變一年啊，係嘛？係經過每一日每一個時刻嘅長大㗎。弟兄姊妹，我哋知唔知道啊？呢樣嘢？同時間，耶穌有經歷過要養家㗎，係嘛？做木匠㗎，你估哇好輕鬆啊？你試下鋸下木啊，喂冇電㗎，係嘛？你試下劈下樹啊，所有嘢我哋仔細去諗下，道成肉身唔係一樣簡單嘅事情。作為一個尊貴榮耀嘅神嚟到呢個世間上面，忍受一班唔知乜嘢嘅一隻嘢嘅人，係嘛？人唔係好友善啊咋，係嘛？你諗下，要生活咗喺人類嘅社會裏邊，係嘛？面對成個環境，所有嘢，你諗下，同埋點解要咁做啫？經歷晒一切嘅嘢喎。你諗下，係為咗我哋啊！你知唔知係為咗你對隔離嗰個講，為咗我哋啊！去讀講得狠啲，為咗我哋啊！你明唔明啊？耶穌係為咗我哋，為咗我哋，俾我哋真係知道咧，原來呢個神咧係嚟到呢個世間上好明白我哋㗎。
唔係神唔明白我哋啊，係讓我哋知道神有幾明白我哋嘅需要，幾明白我哋嘅軟弱，幾明白我哋嘅處境，係為咗我哋知道啊！親愛弟兄姊妹，如果我哋諗到咁嘅時候，我哋就會同神有一個更加貼近嘅感覺。若耶穌，當我感受到經濟有壓力嘅時候，你會知道。若神，當我感受到即係人嘅需要，人我份嘅無助，即係好似冇盼望，個個哀哀愁愁咁樣嚟揾你嘅時候，耶穌知道。耶穌知道咩叫痛，釘十字架嗰份嘅痛，流出寶血嗰份嘅無奈，但係甘心情願。親愛弟兄姊妹，如果我哋能夠咁樣去睇，即係能夠去理解嗰個神嘅時候，神係經歷緊我哋嘅軟弱，經歷緊我哋無助。嗰個體恤嘅嗰個意思咧，係講緊神進入我嘅經歷嘅裏邊，同我哋一齊經歷。進入我哋嘅經歷裏邊，同我哋一齊經歷，以至佢讓我哋知道幾明白我哋嘅感受。親愛弟兄姊妹，當我哋去睇到原來神願意係咁嘅時候，但係有一樣嘢同我哋唔同嘅，佢冇犯罪。嗱，試探唔係罪嚟㗎，試探本身好多試探唔係罪嚟㗎，罪係試探之後嘅後果啊！你諗下，貪心咁啫，你試下諗下係咪啊？貪財咁啫，人哋有錢你唔一定要呃佢㗎。係嘛？因為有錢有罪啊？唔係啊嘛，係嘛？你有冇聽過一啲好荒謬嘅一個即係嗰個言談？就話印度咧，你知道婦女地位幾低嘅啦，係嘛？會好出現有好多性侵嘅情況。你知唔知往往嗰啲男性咧點講啊？因為佢着成咁咯。佢着得太少咯，佢引誘我，可以咁講㗎。其實嗰個人唔係着得少㗎，可以咁講嘢㗎。你明唔明白啊？試探本身唔係罪嚟嘅，有啲試探，咁有啲試探擺到明裏邊有罪啦已經。但係咧，罪係試探之後人點樣去決定作出行動，而帶嚟嗰個效果，即係嗰個後果啊！但係耶穌去面對一切嘅嘢，佢以一個100%嘅人同埋100%嘅神去面對一切嘅試探，佢嘅選擇係唔會受呢啲嘢引誘嘅啫。親愛弟兄姊妹，我哋要搞得好清楚，以至到我哋知道原來一個神唔係突然間去抽離咗，以至到冇感覺。所以梗係冇罪啦，或者佢唔知做咗啲乜嘢，以至到好似變咗身咁，絕對唔係啊！但係正因為咁，所以呢個神係親自去明白我哋，願意我哋知道佢點樣明白我哋。親愛弟兄姊妹，如果我哋係咁嘅時候，即係我哋個神能夠做到咁嘅時候，我哋會點樣去？即係同呢個神去相處，或者點樣去真同神建立一個關係咧？原來佢根本係好貼近我哋嘅身邊，成日好似看顧住、湊我，真係湊我哋咁噶，好關注我哋嘅需要，好知道我哋嘅實況，又以至到我哋可以去到佢面前去講。第三樣嘢就係有一個施恩寶座前嘅應許，你試下睇下第14節啊。佢話呢個係咩啊？我哋個神係一個咩啊？有一位已經升上天上尊榮嘅大祭司，就係神嘅兒子。我哋就當持定所信、所認、所承認嘅道。跟住去到第16節係咩啊？所以我哋只管坦然無懼嚟到佢嘅施恩寶座前，為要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呢句我哋好熟㗎，係嘛？4章16節我哋好熟㗎。但係我哋有冇真係實際要做到，實際要認定佢咁冇蝕底咧？第一點會容許我用呢個字眼，我哋真係好蝕㗎，我真係覺得你哋好蝕㗎，個個都，我真係唔會蝕啦。
即係你話我咩都好啦，我真係唔會蝕底啊！上帝講嘅喎，我坦然無懼去到佢面前喎，真係。但係佢係一個咩嘅神啊？佢話原來，喂，呢度講到幾個特性嘅。第一，佢升上高天啊！呢個大祭司啊，大祭司係舊約裏邊嘅一個概念啊嘛。只有大祭司先能夠去到神嘅寶座前啊嘛，入到至聖所獻祭啊嘛。同阿倫咧，阿倫已經係大祭司嚟嘅啦，係嘛？大家都知啦，第一代祭司，即係同埋摩西。但係佢係比阿倫更加尊貴、更加偉大啊，係嘛？佢能夠升到天上啊，暢通無阻升到天上啦，係一個尊貴、係一個尊榮嘅大祭司啊！做咩啊？仲係神嘅兒子耶穌。歷史上邊有耶穌噶，你炒係一個100%係神性同埋100%人性嘅一個神人嚟到我哋嘅世間裏邊，佢係一個咁嘅姿態嚟到嗰度，係能夠去到神面前，以至到我哋個罪因為佢嘅緣故成為一道橋梁，我哋可以同神復和，恢復翻嗰個關係，所以我哋可以暢通無阻咁樣禱告。當年啲人覺得，喂，如果我哋向神去祈求嘅時候，能夠去到神嘅施恩寶座前，係神權柄嘅象徵啊嘛？唔係㗎，猶太人裏邊有一個文化，佢係講緊兩個寶座㗎。第一個叫公平嘅公義嘅寶座。神公平公義嘅寶座，第二個寶座就係施恩寶座啦。咁公平公義嘅寶座就係我哋當人去禱告嘅時候，通常去到一個寶座嘅。唯有你進行一啲特別嘅禱告，嗱，唔好問我咩特別嘅禱告，我都唔係好知佢講咩。即係特別嘅禱告啦，總之係特別嘅獻祭啊，或者諸如此類嘅嘢，然後先能夠去到神嘅施恩寶座前。但係因為藉著耶穌基督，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能夠一去到神嘅施恩寶座前去祈禱，好唔同㗎。呢度係講緊係能夠因為藉著耶穌，我哋能夠去到神面前，暢通無阻去到神面前，發出我哋嘅呼求。弟兄姊妹，我哋點樣去到㗎？係只管坦然無懼啊！係只管坦然無懼啊！講緊我哋係自由開放地用我哋嘅心去到神面前，毫無保留嘅將我哋一切嘅需要係話俾神聽啊！係將我哋一切嘅心思意念擺上啊！為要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得憐恤嘅意思係咩啊？唔係得憐憫咁簡單啊，係講緊因應當其時你嘅需要，然後佢知道你需要，係俾翻你所需要嘅一切嘅你。弟兄姊妹，我哋有冇諗過隨時嘅幫助係無時無刻嘅一個幫助？弟兄姊妹，原來呢度係講緊一樣好重要嘅東西，就係我哋因為藉著耶穌基督嘅緣故，我哋嘅禱告就話去到神面前，坦坦白白將一切嘅心思意念擺上。神，我同你慢慢傾。弟兄姊妹，我哋有冇知道原來我哋嘅禱告對於上帝嚟講係一個咁珍貴嘅一個對話呢？係神俾出嚟噶，唔係我哋能夠呼求到求下你啊，你聽我講啊，唔係啊，神主動就話聽我哋講啦。我哋有冇諗過呢？如果我哋有諗過，如果我哋知道我哋能夠嘗過主恩嘅滋味，我哋就知道有幾咁美妙噶啦，同埋幾咁豐富，我哋就會好願意同神係建立一個更加親密嘅關係，毫無阻攔地。你覺唔覺我哋都成日都好有嘢俾其他嘢阻住啊？即係邊個？大家嘅禱告嘅時間有幾多？唔好計總5晚3餐啊！唔好玩呢啲咁嘅嘢，大家 OK？ 我哋係醒瞓覺之前凌晨嗰段時間，朝頭早唔使嘅，太唔清醒啦。OK， 所以唔能夠禱告。OK， 好。仲有咧，大家咧嗱，即係唔係而家要逐個問？係嗱，我哋估量下。我哋會有 me time， 我哋會有放鬆，我哋會講各樣一切嘅嘢。哇！真係做嘢做得好辛苦喎，要有 me time， 做嘢做點，所有嘢。但我哋有冇去真係分別為聖？唔好話分別為聖咁嚴重啦。我哋有冇一段時間，我哋真係有一個 add 嘅諗法，又話神，我俾啲時間你，我祈禱。
神，我同你傾下偈，兩句都好。喺我仍然清醒嘅時候，神，我兩句都好同你傾下偈。我哋有冇咧？弟兄姊妹，將我哋嘅艱難，將我哋任何嘅事情，開心唔開心，將我哋任何順境唔順境，一齊交託。喺我哋生命裏邊會好多嘢唔同，就係咁樣發揮。喺我哋呼求嚟嘅，即係小組裏邊，我哋成日都呼求嘅，係咪？即係喺小組裏邊，我好鼓勵啲組員們，我哋一齊呼求，無論點都我唔理。係啊，佢哋最聽到我講啦，我話我唔理，我一定要睇到果效噶，我不罷休噶。我係個不罷休嘅人啊，唔好同我講呢啲。即係我話我一定要睇到果效，冇如果冇，我係不罷休噶，係一定啊嘛！我覺得神喺我生命裏邊咁實在嘅時候，我嘅艱難我一定要話俾佢聽，因為關佢事嘅。唔講啊，真係我覺得我自己笨得少少啦。咁我唔能夠做一啲咁笨嘅嘢嘅。親愛弟兄姊妹，鼓勵你今日開始，我哋真係有一啲時間，我哋有少少意識啊。我哋成個生命狀態唔同嘅，我知道大家遇上嘅都係唔同嘅狀況，心裏邊掛心嘅係唔同嘅狀況。正因如此，正因為咁，更加要去呼求。如果我哋嘅上帝係一個嘅係全能全知嘅，係一個聽我哋嘅禱告嘅，係一個憐恤我哋嘅，係一個願意係將佢豐盛嘅恩典慈愛俾我哋嘅神嘅時候，我哋好好去禱告，好好去呼求佢，唔使有任何顧忌，好似喺伯羅書，只管坦然無懼嚟到神嘅施恩寶座前，好嘛？我哋一齊禱告。